呢部車咧半年前就淨係換咗上鏈，咁跟住咧就係個油渣泵漏計油入去，漏油渣入去個計油度，咁所以咧就半年之後換油渣泵，順便換埋下鏈，跟住就發覺得聲，而家拆出嚟，發覺原來係條上鏈鬆。上鏈咧，所以通常建議咧係唔係都換咗佢，因為咧拆嗰陣時拆呢兩口三口咧要好大力打落去嘅，有機會打長咗條鏈嘅。嗱，好似而家咁，當我轉實行佢之後咧，有虛位嘅。呢度伸到最長嘅時候，正常係冇虛位嘅。咁樣就已經係長咗㗎，咁所以呢上鏈咧，即係其實三條鏈都係啦，每次拆咧，其實最穩陣都係換咗佢。我起初咧仲以為點解換完鏈都響，係咪條平衡濕又死咧，又瓜咗一個平衡聽咧？原來係上鏈，真係估都估唔到咁快行咗半年㗎嘛，應該係拆嗰陣時咧扯長咗嘅。咁咧，但係因為咧用咗半年啫，所以我淨係換條鏈嘅啫，其他呢啲咧冇問題咧，可以用翻晒。而家要換翻條新鏈上去度一度，就會明啦。應該係咧冇虛位嘅。咁呢個孖佬冚咧，因為咧嗰條膠邊咧，我可能裝嗰陣時咧晾起咗啊，新嘅都已經都漏油啊，所以再拆一次嘅啫，就冇關係嘅。先咧，將呢個咧擰翻轉頭，依家未鏟實個係。首先咧就擰翻轉頭，超過呢度一半，鏟翻實呢兩口先。
拍，對嗎？呢條鏈咧係緊嘅，頭先咧係鬆嘅。只係裝拆拆咧，呢條鏈都會長嘅，所以因為咧每次鬆呢幾口大螺絲咧係好大力咁樣打嘅，咁啊以後穩陣啲咧，呢條鏈咧次次都換啦。咁睇啊，睇唔到有咩問題嘅，冇爛冇剩，但係就長咗。總言之好簡單嘅啫，呢個咧點樣順時針轉咧係唔應該有虛位嘅。佢呢度伸到最長咧都唔應該有虛位嘅。大家可以轉下佢嘅，轉到呢個位最長，最長都係咁嘅，最長都係點係咁嘅。即係頭先咧伸晒出嚟咧就已經係好唔正常。好，而家接翻爭口膠咁啊，呢啲搞住。